咁去到咧我哋第4堂啦中級插花第4堂咁就今日咧再示範一次咧，就用呢一個 stand 我哋做一個圓錘嘅擺設咁咧就當然啦，呢一個 stand 咧除咗話做圓錘咧，亦都好適合咧就做組合式嘅係一高一低呢啲嘅組合式咧，遲啲我會同大家示範㗎啦咁今日咧俾大家就可以睇一睇我點樣可以用一啲嘅春蘭葉啦去做一啲咁樣嘅圓錘嘅效果嘅。咁呢啲就係春蘭葉啦咁就可以做圈啦，或者可以揼落嚟都得嘅咁就除咗呢之外咧我哋都會用到咧就綠鐵葉啦咁我哋今日嘅主花咧，我哋用火百合火百合就同埋咧我哋都會用到咧我哋嘅伴花咧有呢一個康乃馨啦咁我哋有胡姬做我哋嘅碎花咁葉都一樣啦咁我哋都係用沙花米仔咁樣嘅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先做一個線條先。咁首先咧，我哋咧可以攞幾支呢啲春蘭葉出嚟啲春蘭葉。咁我哋要做一啲圈咧我哋要咁樣嘅。通常咧唔要頭唔要尾，要中間咁我剪咗佢咁你預翻佢咧咁就大約咧我哋都係要26寸到26寸到咁你剪咗佢咁我哋唔要個頭啦唔要個頭，咁我大約嚟講咧咁你要翻佢咧26咁當然有陣時佢冇咁長，你24都 OK 嘅啦。咁咧呢個位咁尖尖地剪咗佢尖尖地嘅好啦。咁我哋咧就首先我哋咧就畫一個圈，咁呢啲可以屈嘅等佢軟軟地咁樣可以屈一啲圈咁樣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個側邊咁你大約你預翻佢咧8點10點呢啲位可以擺個圈仔咁呢個咧就都係24寸到嘅啫因為今日啲春蘭葉咧唔係好長咁我哋亦都唔需要太刻意去整得太長，因為你太長咧會唔夠力嘅咁你可以譬如啲22寸咧個尖位咁樣收咗上去啦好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就再加個咁喺側邊通常咧後面個圈會稍為高少少嘅，後面嗰支後面嗰支高啲，下面前面嗰支矮啲咁樣咁呢支咧都係21寸到嘅啫我哋唔需要太長啦呢個又可以加個圈仔啦，因為我哋唔需要全部都一樣嘅你可以咧有啲大啲，有啲細啲咁樣同樣啦我哋呢處都可以再加多個圈嘅都係又係大約21寸到啦21寸到呢啲位，咁呢個可以喺10點位啦，泥面泥質都係10點咁做成一啲咁嘅圈仔啦咁亦都可以咧加多一個我哋落去少少啦向下嘅細圈，少少垂落嚟㗎啦呢個7點8點位少垂落嚟咁樣低啲咁啫做一紮圈喺呢個位置咁樣好啦，咁另一邊咧我哋可以攞啲綠鐵葉綠鐵葉咁大約嚟講咧就10至12寸到咁我有少少可以垂落嚟嘅垂落嚟咁呢啲位置咁你可以咧喺呢啲位可以加少少少咁樣向下面咁樣屈啦，有少少垂落去啦呢啲位我哋可以加幾塊嘅咁如果譬如話太大咧，你可以收一收佢嘅咁呢啲都可以嘅，呢啲都唔係好大咁我哋可以加多塊即係話咧左邊係圈，右邊就係葉啦如果譬如太大咧，咁你可以咁樣剪咗啲橛去，打橫剪咗先，然後再收翻個腳位，搣咗佢出嚟咁樣，橛一橛佢啦呢啲位咁樣呢啲位我哋可以加嘅右邊全部都係葉嚟㗎啦要垂落去咁樣你可以加多少少都唔怕嘅呢啲位
垂落嚟好啦，咁我哋咧大致上都差唔多啦，都加咗啲葉啦我哋再加多塊喺上面嘅少少啦，拋向右邊啦，咁樣即係左邊圈，右邊就係葉啦。咁呢盤咧就唔高嘅咁我哋集中晒喺呢個位置咁樣嗱，咁我哋咧就首先都可以咧就加咗個平時咧我哋咧就會係加個高枝咁，但係因為今日呢啲花嚟講都唔高咁我哋咧就直接咧係加主花啦要加主花，咁你可以攞個譬如細少少嘅細少少咁呢個咧我哋可以喺中間呢個位置，大約嚟講都有成咧3寸腳噶啦。3寸腳我哋擺一個呢樹咁另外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再擺一個2寸腳到短少少嘅2寸腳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咁呢支可以直翻少少啦好啦，咁我另外呢支咧我哋可以擺喺呢個7點位7點位泥面咁加多一支大約都係3寸腳到，咁我哋喺泥質啦呢個位置。泥質咁差唔多咧喺呢一個嘅5點位泥質加多個花密少少嘅擺喺呢個位置喺呢個時候咧我又要加翻啲葉先啦因為咧我哋呢個咧呢個位好窄嘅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加咗啲葉先譬如有啲譬如大塊啲嘅葉嘅呢啲位咧我哋可以加少少葉喺呢度少少垂落嚟啦大塊啲。呢啲位都係嘅大塊啲擺咗落去先甚至乎有少少垂落嚟都得嗱呢啲葉細塊呢啲有少少垂落嚟呢啲呢啲位，咁之間咧呢啲位置咧又可以加少少啦。有啲咁啲沙巴葉咧，側邊呢啲位咧加少少。咁當然呢啲葉咧就唔好太大因為如果係大得滯咧，會影響咗個圈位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話太大塊我哋主要咧就集中喺咧，今次咧就喺呢一個左邊啦咁樣，咁去平衡翻右邊嘅葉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會係加翻啲盤花啦咁我今日咧呢啲嘅盤花啦我哋主要咧都係擺喺咧左邊呢度咁唔需要長噶啦，你預翻佢咧係大致上咧都係5至6寸到嗱，我哋呢啲位置咧加落去你全部都係噶啦5至6寸呢啲位集中晒喺翻咧大家嘅左邊呢啲位置，唔需要話超出唔需要話超出呢啲個圈千祈唔好超出呢啲圈我哋主要咧都喺呢一個位置嘅啫左邊，咁你可以咧長長短短呢啲位置咧，去夾2支花之間加支都 OK 噶啦，唔需要太長5至6寸呢度密集少少喺呢啲位個頂位呢度咧，我都加多支都得嘅呢啲位呢度咁去到中級課程啦，咁大家應該好熟悉嗰個步驟噶啦咁咧就咁當然啦咁我哋話7個步驟咧主要係初級、中級係好適合咁你去到高班咧，有陣時會有少少調教咁唔一定話插完高枝咁先至話會擺主花咁，有陣時可以有少調換要睇一睇咧你個形態而定嘅我哋大致上啦都擺咗呢啲嘅康乃馨啦你翻佢咧主要咧全部咧都喺集中晒喺翻左邊呢度嘅咁我哋已經將呢個線條啦同埋咧主花、盤花擺好啦。咁喺我哋未加啲蘭花之前我哋都要加翻少少葉嘅咁咧就又唔需要話太多你譬如好似呢啲空間咧咁加翻少少，譬如話啲沙巴葉或者係
米仔欄啊牆嚇，嗱好似呢啲咁樣加翻少少嘅嚇，即係呢啲位嚇。因為咧，如果你而家唔加咧，一陣間咧加完啲蘭花之後先加咧，就會係難擺啲嚇。咁最後咧，我哋又加呢啲嘅胡姬啦嚇，胡姬又唔需要太長嘅嚇，咁稍為可以長少少，俾康乃馨嚇。咁頭先康乃馨嗰啲5、6寸，呢啲可以6、7寸都 OK 嘅嚇。咁咧就唔需要話刻意咧去擺得太過出嚇，好似呢啲咁樣嚇。咁我哋可以咧跟翻個形咧嚇，咪少少拋出嚟嘅，好似呢啲位咁樣嚇。咁你細細支都 OK， 好似呢啲咁樣咧。咁你大約咧6至7寸咁樣，好似呢啲咁樣咧，我哋都可以咧少少垂落嚟啦嚇。呢啲位少少垂落嚟嚇。嗰陣時插花咧，一定要捨得去剪啲花因為點解咧？你唔去修剪啲花唔剪短佢咧，做唔到個效果㗎。你支到咁長咧就唔得嘅嚇。咁好似呢啲咁樣咧咁我哋可以喺上面去擺一支啦。譬如呢咁樣咧，高高地擺一支都得嘅。呢個位置呢啲位。另外我再加多支喺呢度側邊細細地呢啲咧可以加喺中間呢啲位，短嗰啲可以擺中間就 OK 㗎啦。咁頭先講過啦其實咧我哋咧圓垂式咧都可以咧有少少譬如話用呢啲春蘭葉咧少少拋落嚟嘅咁你可以剪一啲春蘭葉咁你可以咁掠下佢，等佢軟軟地咁樣好似你呢支咁樣嚟講咧，你大約咧都係24寸到係啦。咁你可以咁樣垂落嚟嘅喺個底呢度喺個底呢啲位置咧係少少撳落嚟啦好似呢啲位咁樣係少少拋落嚟個底呢啲位置咁都有陣時都幾難擺嘅因為有啲花會阻住你自己所以一定嗰嚿泥都要高高地先得嘅係有少少咁樣拋落嚟嘅效果咁你剪咗佢呢啲咁樣咧少啲抌落嚟啦，呢啲位咁樣係啦，少啲垂落嚟嘅咁你可以加幾條就 OK 㗎啦咁樣抌落嚟咁有長有短啦有長有短，咁你想去攣啲咁咪攣下佢咯咁咪攣下佢咪攣咯，係嘛？呢啲位呢度係啦，咁樣抌落去就好靚㗎啦咁我同大家咧示範咗呢一盤咧咁我哋咧係一個中級插花以一個嘅圓垂式嘅擺設咁我哋用到呢一個 stand 啦呢個 stand， 咁咧就再加埋我哋今日咧有2種盤枝啦咁我哋有春蘭葉同埋呢一個綠鐵葉咁我哋呢盤花嚟講咧嘅特色咧就係話咧，左邊呢一樹咧我哋用呢個春蘭葉去做呢啲圈，右邊咧我哋用呢個綠鐵葉咧咁我哋咧去做一個我哋叫做一個平衡啦一個平衡咁所以我哋插花咧唔一定咧係要左右對稱嘅你唔需要一定左右都係圈，或者左右都係葉，咁你可以一邊係葉一邊係圈咁但係咧個數量咧其實係大家係相若嘅，望落去個感覺咧係大家都係平衡嘅好咁另外咧，我哋嘅花咧都係集中晒喺前邊譬如個主花嗰方面咧，我用個火把盒比較上重身啲嘅喺中間咁做一個凝聚嘅效果。跟住咧就嗰啲嘅康乃馨咧，我哋都係集中晒咧喺個圈嗰度。但係咧記住咧，啲花咧唔可以太長，唔可以超出呢個圈。一定所有花咧特別啲半花咧同埋主花咧，喺呢個半枝呢個線條嘅範圍之內咁就最後咧，我哋可以加少少呢啲嘅碎花咁你可以有少尖形嘅，有少拋出嚟都 OK 咁就同埋咧。所以做到一個圓垂嘅效果咧，你可以將呢個春蘭葉咧有少少抌落嚟咁令到嗰個效果咧就更加明顯一個圓
垂嘅效果嚇。咁所以咧，譬如連續2堂嚇，我哋第3、第4堂咧都學習呢一個嘅懸垂式嘅擺設嚇，咁啊對大家日後咧去做一啲大型啲特別一啲組合嘅畫法咧係好有幫助嘅。